超靚，好靚。我頭先拋落去都實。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吉他士多 Matthew。今日我哋好開心咁邀請到阿 Wayne 喺度啊！大家好，你好，阿 Wayne，你好。阿 Wayne 咧係我哋呢度吉他士多其中一位顧客啦。咁佢之前就拎咗支吉他上嚟維修嘅。阿 Wayne，可唔可以請你介紹一下你支吉他咧？我呢支吉他咧就係我個花名叫做小志強啦。咁咧就係一支1960年嘅 Gibson 嘅 LG 0嚟嘅。咁其實就我以我自己後來上網睇翻咧，佢係應該係一支即係玩具吉他嚟嘅，即係當年佢係 market 俾學生嘅，所以啲聲唔係話特別即係話好 premium， 但係咧我就純粹係即係好彩喺美國 Guitar Center， 仲要係一間比較僻啲嘅，咁我見到突然間佢擺間房度就咁凍喺度，我就心諗咦60年咯，再望真啲60年，咁嗰陣時買都唔算好貴，咁但係咧就一路就即係買咗入手咗啦，仲要係第一下冇買嘅，後來再特登揸車翻去買，因為覺得真係忍唔住咁樣翻買咗，咁一路就用到而家咁樣啦，咁啊都跟咗我由10年跟到而家都15年啦，所以對我都佔有咗佢咁多年歷史當中嘅15年，所以好有感情嘅。咁啊係咯，就叫小志強咯。咁即係好似你見到佢都傷痕累累咁樣，即係有啲可能我有品，有啲係上一手留低咁，但係就一路都好中意隻聲膠膠地咁樣，好似玩具吉他咁樣，但係就中意呢種咁嘅感覺啊。咁點解佢叫小志強咧？因為呢度有個貼紙嘅，就係有一個好似其實踢波嘅友仔。我都特登去揾翻究竟係幾時出現嘅，好似係13年先至加落去，應該係某個香港 artist， 佢係有整啲貼紙咁樣，有個 artwork， 咁我就覺得攞咗就戇居居就貼咗上去，咁就自此就我啲 friend 就改佢個名叫小志強。哦，原來唔係你改嘅，唔係我啲 friend 改嘅。哦，咁啊，所以就係咯，佢咁有個特別嘅花名咁樣就叫小志強，幾中意佢，咁就即係中間都冇乜 modify 過，一路到我用嘅時候，純粹就可能換咗呢啲叫 nuts 啊，即係咪啲偏啦，係咁係啦，咁好似係卡啦咁樣啦，得意咁，但係我就冇話真係好 set up 佢嘅，咁就純粹一路咁照玩咁樣咯，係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買嘅時候大概幾錢到嗰支吉他？好似499美金，499美金，即係500足4000蚊咯。但係咧，呢支吉他其實整嘅價錢咧，比起原本都高出幾多？係嘅，你可唔可以講講佢嚟嘅時候其實有啲咩問題啊？其實咧，佢就應該係啲舊患嚟嘅。咁我呢次喺美國買啦，後來我喺英國度再讀書嘅時候咧，就搭飛機過嚟咧，就應該係喺飛機度爛咗呢度。咁咧就去到嗰陣時咧，喺英國度有條叫 Denmark Street 咧，就已經揾咗有個師傅幫我整嘅。我仲嗰陣時覺得好老定，因為好似鐵打師傅咁樣。佢就咁咧伸隻手入去咧，就即係揾咗2間。第一間咧，佢就好犀利，用內窺鏡咁樣整俾我睇，就點。另一個咧就一嘢啪咁拍正骨咁樣彈，就話搞掂㗎啦咁樣。跟住我就話得唔得㗎？佢話得，我幫你加塊木去 reinforce 啦。咁佢就同我咁講啦。咁 which is 應該係冇啦，因為後來嚟到呢個發現咧就係冇呢啲嘢嘅。咁我呢個俾人分咗，但係佢就純粹幫我拍翻正咗嗰塊面板，咁我就當係啦，咁我照玩啦。咁後來咧就翻到香港一路都冇事嘅，翻嚟就覺得一路咁啊，但係可能潮濕香港，咁呢度就越嚟越肥啦呢個位。咁我就先至就上網揾人，我就問有冇識香港專門做吉他修理吉他嘅地方咁樣。咁啊喺 Threads 啦，有人同我講話，吉他士多啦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咁不如嚟一嚟啊嘛。咁上次你哋嚟咧就真係先至去拆解到原來有咁多問題嘅，咁我就係咯，就交咗佢哋俾你啦。即係除咗呢條裂痕之外咧，記得好似就例如話仲有個弦佢啊，不成嘅問題咁樣出現咗啊。係用家嚟講咧，12 fret 以上咧，基本上係彈唔到嘅以前，bass 爆同埋錯音嘅，根本佢應該佢係啲 fret 根本未磨嘅。咁我係唔知點解，我仲覺得係咪啲流吉他或者係咪純粹 action 問題？咁後來你哋嚟到先講話，根本可能佢已經60年吉他已經可能有人 refret 咗一次㗎啦。咁就佢根本呢啲就嗰陣時連磨都冇磨，12對上嗰啲就我根本就彈唔到以前，所以我成日要彈另一啲 position 嘅啲 chord。咁而家真係好正啦！而家我淨係頭先純粹淨係覺得 intonation 我已經有試。超級準嘅，我覺得好 high 咁樣，成日呢下已經，即係我以前係玩唔到過呢條線嘅，咁而家我係玩到已經覺得成件事開心好多啦。多謝你。咁同埋咧即係我都講下，即係你哋嗰陣時同我講嘅，但係嗰時就係根本裏面啲 bracing 係爛晒啦。你都比較睇到，即係睇到啲鏡咁睇到真係
直情係 splinter 咗，直情裂咗啦，直情個 bridge plate 就甩，根本基本上呢度成排甩晒嘅。散架嘅係咁，跟住呢度又肥到爆啦！嗰陣時呢度又要咁，我就話唉咁整啦咁樣，跟住就本來我都係諗住淨係可能 reflect 嘅，但係即係我聽到呢個老人家咁多問題咧，我就覺得值得做嘅。都幾捨得喎，真係。我都捨得㗎，雖然係肉痛嘅，因為我都好似你咁講，計翻以前我買嗰支價錢同而家就係完全係超過咗嘅。但係我嗰日上嚟咧，帶埋個仔上嚟嘅，咁佢都好開心嘅，佢都成日想學吉他。咁我嗰陣時都諗緊，都係咪可以留落去咧？繼續如果想傳承落去嘅話，我都要整一整佢，執一執佢。咁就覺得不如嚟一劑啦咁樣。咁所以咧係 OK 嘅。咁我老婆應該係唔係好歡喜嘅。喺成個過程入邊啦，你覺得個體驗如何？即係例如話，我哋喺溝通上點樣決定啊，做你個維修啊，或者當中有啲咩改動嘅時候，你覺得個感覺如何咧？我覺得好透明咯，同埋我諗即係第一日上嚟嘅時候已經有一個感覺係令我好放心咯，同埋好似真係我對於一件我自己咁愛嘅，或者即係總之所有中意玩吉他嘅人啦，即係。你可能會認識多咗自己支吉他嘅構造，因為一啲專業知識，你會對佢嘅感情仲深厚咗。咁唔係純粹話即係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。我都覺得你哋係俾咗好多 option 我話，可以淨係做呢度，或者可以點樣做。咁係同我一齊 consult 咗嘅。咁我覺得不如就做埋啦，大家係真係傾出嚟。咁一路都係我都係相信慢工出細貨啦。所以其實但係你哋都好快手嘅啫。我係上年12月擺低嘅。咁我中間有少心急過嘅，喂得未啊咁樣？咁後來我覺得你哋嘅對答都俾到我好放心嘅。到我真係明白咗個過程係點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我都係 let it go，因為我掛住吉他，但我覺得要整得好咧，就俾佢哋搞咁樣。咁到你哋揾翻我咧，我就好開心嘅，即係覺得卒之有啦，我就可以今日上到咁係行上手咧，好似一個即係好耐冇見過嘅愛人咁樣。頭先就愛不釋手狂玩，終於可以攞翻佢啦。冇錯，好，咁就我哋最後尾仲有冇咩問題先？有冇啲咩想問翻我轉頭？我就想問下，冇啊！我都其實覺得真係整得好好啊！真係同我正難以置信咯！真係頭先有啲位其實你係淨好似拆咗呢塊。係啊，我哋有拆咗成個背板出嚟去處理嘅。根本我係睇唔出嘅，因為頭先你講過話，即係入邊啲 bracing 嘅，其實係冇錯，我哋 check 到嘅時候佢已經甩晒啦。咁但係最後尾都幾順利嘅，係啦。咁為咗你個支吉他咧，我哋仲特登開翻個高巴拎出嚟咧，就用嗰啲碳纖管將啲 bracing 壓翻。對翻上去。咁最後尾做好晒所有嘢，將個背對翻齊拍落去。咁就原來好似一支正常嘅吉他處理，做 refret 做黐個 bridge 啊，所有複雜嘅嘢係啦。可能對你哋嚟講真係好基本，但係你淨係呢個 intonation 摸一摸個 bridge 呢個位咧。係啦，我已經覺得好。唔知點解我覺得好型呢個位而家。係，多謝。係除咗型之後，你同埋你會感受到嗰個 intonation。係，真係。特別係你彈過呢支吉他咁耐嘅時候，你一拎上手會發現，好似有幾粒音，好似準翻喎。係啊。我覺得個感覺就係我嗰陣時最擔心咧，可能係曾經諗過，會唔會做咁大改動，成支吉他攞翻手咧係唔同嘅聲，或者好似直情真係咪當係一個修復古董嘅 process， 但係就冇 respect 到翻個原音嘅。但係我拎翻上手咧係覺得，咦真係我本身支吉他，但係 improve 咗，又係翻我本身中意嘅聲咁樣咯。所以我係即係好多謝你哋嘅真係。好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多謝晒。咁我哋真係好開心，今日真係可以同你傾下傾，講一講支吉他嘅故仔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，都歡迎咧喺下面留 comment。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